Hello，大家好，今集同大家練下手嘅肌力啊，膊頭嘅三角肌啦，我哋嘅背肌同埋少少嘅胸肌，一條彈力帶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係拳頭揸住先，咁跟住我哋慢慢咧將佢咧翹個圈喺個手掌心嗰度。咁究竟翹幾實咧？咁啊睇下你個肌力係幾多啦喎。好啦，咁啊揸住佢，跟住舉起，係啦，好，吸啖氣啦，係呼氣嘅時候坐直個腰背，雙手拉開，一、二、三。四、五，係啦，跟住吸，好呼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假設如果覺得緊得滯咧，條帶咧就鬆少少，係啦。OK，咁側邊俾大家睇一次啊。最緊要就係坐直個腰背啦。好，吸氣，好呼氣，夾後邊嘅肩胛骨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跟住吸，好呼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係啦，咁初玩嘅朋友咧，都係5至8下為一次。如果得嘅話咧，可以做2至3次都得。大家一齊試下，拜拜。